呢啲咧就係俾嗰啲即係譬如我哋即係冇咩時間啦，又即係唔想咁樣話撳咁樣出去咧，咁呢個係真係。你睇下咧，佢搽完之後咧，佢呢度咧，佢一陣間咧，佢會提升嘅。呢一度咧，佢就比較即係明顯啲嘅。佢呢個咧就係等佢所有啲色素咧係比較 even 啲，即係比較勻循啲嘅。整嗰邊，隻眼都升咗。啊，你睇到最明顯係邊度咧？最明顯就係佢呢一度咧個地方咧，佢呢度咧就係輪廓有提升，佢呢度咧就係即係比較咁樣啲嚇。但呢邊搽嘅時候啲唔覺㗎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係有好多礦物質喺裏邊嘅，佢係 instant 咧去入去咧，佢就吸收入去你個皮膚。咁你個皮膚一有營養，唔係脹卜卜咯，即係好似啲做完 facial 一定靚嘅嗰個做完 facial 就係咁解嘅。所以佢呢啲係好高科技嘅發明。我哋公司點解有咁多產品？因為佢自己唔生產產品，佢全部揾嗰啲好嘅公司同佢合作嘅。礦物啊，嘅問題。佢又做測試。嚇？點樣知個係咧？佢琴日有個朋友，佢個朋友問我，佢話嗰個佢話呢個礦物咧，咁同會唔會有好多？係啦，咪天然嘅。係咪天然？係啊，係天然嘅。我係天然。